係有呢一個學習障礙嘅時候，究竟係咪應該一早話俾老師聽？做家長嗰個諗法就係真係想唔想俾人知嘅啫。其實點解佢哋會唔想俾人知佢小朋友有呢個學習障礙問題？家長未必覺得會幫到嘅。咁同埋有時個小朋友未必想嘅喎。條女話：你唔好啦，我唔想啊，因為咧我會同其他小朋友唔同嘅。係啊，有啲時候佢哋唔係真係個個真係差成咁噶嘛，佢冇錯仲喺度掙扎之中 OK 下咧，同埋個小朋友有機會喺度進步緊咧。可以等一陣再睇下個小朋友嘅表現係點樣。如果嗰個情況真係去到影響到佢哋一啲嘅成績啊，咩叫影響成績咧？嗱，最簡單咧，我哋而家默書啊，有陣時咧嗰啲錯位就係一撇啊，撇爭咗啲啊，撇左定撇右啊？撇左右就固之然係錯嘅，但係咧撇得靚唔靚？OK。又或者咧，佢哋咧，譬如一個勾嗰個咧，有時個勾咧就勾得少少肉酸嘅，嗰個撇咧撇到咧直晒嘅，成個都唔似撇嘅撇咧，但係都真係叫做撇下啦咁樣。當你講咗個學校就我幫你調，咁咧老師知道咧，咁嚟到咧略為喺嗰度咧，可能俾少少嘅一啲嘅空間佢，我覺得咁係好嘅。